咧喺下班時間裏邊咧，即係阿 Renee 講到話，即係點樣去處理一啲長者嘅皮膚啦。咁好多時我哋會覺得咧，有翻咁上下人生經驗嘅長者咧，女士咧，好似覺得佢對於人生嘅要求咧，都好似冇乜所謂咁。對於自己嘅要求好似冇乜所謂咁，至少自己嘅仔女阿孫開心咧，就開心啊！咁呢個係必然嘅，咁唔少長者係咁。但係另一方面，其實亦都唔少長者，佢一樣係對自己有要求，喺外觀上有要求。喂，老老實實啊！如果有啲長者或者啲前輩啦，如果佢哋對自己冇要求嘅話，佢使咩每朝早咧晨咁早起身去耍太極、去游早水啊，去行山去做運動啊，身體健康，就係因為佢對自己有要求啊嘛。係啊，係嘛？咁但係除此之外，健康上佢有要求，咁有啲除咗健康嘅同時，佢都會對於自己嘅皮膚有要求噶嘛。但係有時我哋會俾咗嗰啲無情嘅批判啊。即係我哋見到一啲長者咧，即係去護膚啊，或者成咧，有時其實係無心嘅攞嚟開玩笑。哎呀，好心咧，佢都咁大年紀咧，又學人搽護膚產品，又學人搽防曬，或者頂佢唔順。即係有人會咁講噶嘛。即係好似覺得咧，一啲護膚產品咧，好似係年青嘅人嘅專利，唇膏好似係年青人嘅專利。係喎。你點解長者唔用得咧？點解佢哋唔用得？佢哋一樣可以用得嘅啫嘛。咁但係問題嘅就係話，有時候呢啲前輩又好，長者又好，佢就因為佢以為人哋有咁樣嘅睇法啊。佢連佢都覺得自己佢唔應該用啊。但係其實有啲咪唔敢講俾人聽咯。係啊，其實有啲靜靜雞做。係啊，靜靜雞做都好。佢就唔想人話佢啫嘛。係啊，咁係啊，係啊。有啲長者，有啲前輩佢去，如果我咁上下年紀咧，如果我去做過，我唔會靜靜雞噶。我講俾你聽，做咗，我而家都話得唔得？得唔得？Renee做得好唔好啊？係咪啊？叫我知呢個部分我講咁多咧，其實都係針對翻喺前輩或者長者方面啦。如果你要處理自己嘅皮膚嘅話，挺起胸膛。所以我覺得佢哋首先係真係做咗個班咧，即係個班如果改善咗咧，係會開心咗好多嘅。即係打後其他嘅嘢，需唔需要收緊啊？或者係毛孔啊、皺紋啊嗰啲，可以下一步要處理。首先做完個班，佢哋已經開心咗好多。但係咧，有時咧，即係講到話女性咧，即係我啲女性嘅朋友咧，我唔知有冇曾經同你講過咧，佢都提，即係都係專業人士咧。佢而家40零50歲咧，都應該係過50歲噶啦，50歲到啦。佢話佢覺得咧，佢而家係最靚噶，因為佢仔女又大咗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佢話佢最醜樣嘅時候係佢30幾歲嘅時候。係點解咁樣？你都唔知道點解咧？你都問點解咧？因為佢有睇相噶嘛。我真係我真係最醜樣，我覺得自己就係嘴肉酸咧，就係自己30幾歲。因為而家有保養。係佢嗰陣時又事業又拼搏啦，又生咗 BB 啦，咁婚姻又喺度適應緊啦，咁所以去料理自己嘅時間實在太少啦。係咁，但係當佢一切穩定落嚟嘅時候，同埋當佢揾到自己嘅角色嘅時候咧，佢懂得料理自己。咁於是乎，佢咪覺得自己靚咗咯？佢話佢睇相我，即係我自己，我而家仲後生，我30幾歲嘅時候，其實呢種後生可能係佢懂得點樣去愛惜自己，同埋點樣去選擇一啲適合自己嘅嘢啊！係嗰種自信啊、自然啊、鬆容啊，顯出嗰種美麗。係啊，係啊。咁我喺呢個部分裏邊，我點解咁提咧？即係因為好似我咁啦，雖然我唔係女人啦，但係我好多時我對於我自己嘅皮膚嘅要求我冇乜嘅以往吓，只不過你識咗你哋嘅時候咧，我先知道哦，呢啲叫做呢個 Renee 講。你皮膚咧係咩話？咩多油脂分泌，不過就缺水，吓我都唔知係乜鬼。咁我而家知啦，即係又有油脂分泌，點解缺水咧？咁即係接觸得你耐咗，聽你解釋多，我就知道點解啦。你多油脂分泌，就係因為你嘅皮膚收到個信息乾啊嘛，咁所以佢咪冇油脂，佢即係分泌啲油脂嚟去咩咯？其實你嘅皮膚係缺水噶嘛。咁啊經過護理之後咧，而家咧我都有啲嘅即係改善啦。呢個護理都係即係接觸到你哋，從而去學習。仲係基本嘅。我相信啲
即係有朋友都會話你啲皮膚好咗。有係啊，因為我都睇得出。係啊，但係問題嘅就係話，我都係近呢1-2年裏邊，先至真正去面對皮膚呢一個問題啊嘛。但係即係做基本功添，就我已經唔係叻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已經唔係勤力嗰個啦，應該係做基本功嘅啫。但係如果你話在一啲女士們咧，即係今晚講開長者嘅皮膚嘅問題咧，佢個日子裏邊為自己嘅仔女又好，為家庭又好，佢而家要去為自己，可能佢對於喺皮膚上咧，佢真係疏於護理嘅。佢而家突然間好似覺得聽咗呢一番說話嘅時候，我都好想。佢心裏邊其實已經有呢一樣嘢噶啦，不過聽咗之後覺得我真係好想，我又有時間我都想處理好自己嘅皮膚。我由而家開始，如果在於一個50歲過外嘅女性啊，佢以往佢都唔係好重視自己嘅皮膚嘅啫，佢想今日開始，真係重新去做人啊，處理自己嘅皮膚啊，佢應該點樣開始去行第一步咧？嗱，如果你平時真係冇處理開咧，我相信你嗰個即係求其咁嘅，你有到好多女性係啦。咁而到咁上一年紀咧，咁你個新陳代謝咧慢咗啦，我相信咧嗰個角質層咧會比較厚嘅。咁我哋皮膚咧，即係佢個皮膚會慢慢越嚟越薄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咁因為我哋即係佢裏邊嘅骨膠原啊。其他嘅彈性纖維啊、鬆弛啊等等咧流失啊，咁令到佢咧皮膚係會越嚟越薄嘅，咁而佢個角質層咧就會越嚟越厚啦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梗係要做咗去咗個角質層先，咁你做其他嘢咧就會事半功倍啦。即係我講緊正常嘅程序上，但係如果有斑咯，當我即係之前都提過啦，就最好係亦都係處理咗斑先吓。咁如果處理咗斑咧，你望落去咧，即係已經係學你話齋，你都見過好多個案啦。冇咗斑原來係咁乾淨嘅，俾人感覺係嘛？咁精神咗好多咯。咁樣即係呢一樣亦都係好緊要嘅。咁就視乎翻你想從循序漸進開始去做啊，由基本開始做起啊。定係表面上望落去，俾人一個好快、好明顯嘅改善咯。即係我成日都會俾好多選擇客人嘅，就好似即係朋友啊，都係好多選擇，即係大家係可以商量嘅。就除非你個問題係冇得選擇，一定係要做咗某啲先嘅，我就會話俾你聽。如果我講好多選擇俾你咧，咁你自己係即係可以去衡量咯。睇翻你時間啊，你個經濟能力啊等等，去衡量翻你自己應該點樣去選擇。咁而真係如果有啲問題真係好大嘅，譬如如果係即係唔好話年紀，因為咁上一年紀，基本上咧你嗰個出暗瘡嘅機會咧就好微嘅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個後生啲、年輕啲嘅，嗰個荷爾蒙分泌好旺盛嘅，咁而影響到或者你工作壓力大，影響到你嗰個皮膚咧係比較污糟啊，好容易生痘痘啊，好閉塞。咁我就會話俾你聽，你一定要做某些疏通咗呢個毛孔先。如果去到咁上年紀，真係唔係話真係有啲問題係一定要做咗先嘅咧，咁你可以去選擇咯。好啊。咁我想下班時間裏邊呢，即係大家用心去聽嘅時候，不自覺我哋將個焦點調校咗喺即係45或者50歲過後嘅女性嘅皮膚上嘅問題啊。咁點解我哋會將個焦點係調校喺呢一個部分呢？或者繼續向上呢？咁啊總有原因嘅。下個禮拜你一路聽住下班時間呢 Renee 呢就會即係將嗰個動機同埋目的呢一路咁即係俾我哋知道。下個禮拜再傾。好啊。下班時間，亞斯美療 Arch Beauty 特別呈現，查詢28876161。